初頭會覺得有啲即係，有啲好似好丟臉咁啦。咁但係慢慢會覺得，我個重點係喺度跑步嗰邊讀書，我要度咁基本上我覺得跟到唔太差 OK 啦。咁我有啲能力，咁大家其他都冇啦。咁我間學校又都係呢類型嘅學校，我哋唔會話要求要個個一樣，咁反而係你自己叻嗰樣嘢就做好。即係中學嗰時都唔會話諗得好詳細，我條 path 係點樣走嘅。有時其實係你行完之後望翻轉頭，原來咁樣行，會自然就會發生嘅。即係你冇去放棄自己想做嘅嘢，咁有時會有啲機會就會突然間出到嚟，咁你把握到其實就會行緊你想行個方向。人哋問你做咩，你都唔係好敢去講俾人聽。我做跑步教練，啲人跑步教練唔係工嚟嘅。我就唯有唔好理人哋咯。咁但係同時間你又諗下睇有咩方法可以做好啲自己嘅嘢。好多本身同我行差唔多路嘅人，大家中間都會可能都係去揾翻份政府工啊，去考紀律部隊啊，去做老師。咁呢個好好選擇嚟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我唔想咁做。屋企支持，即係唔係話一定係嗰個財政上嘅支持嘅，反而係嗰個精神上支持。覺得呢樣嘢你既然想做，咁就支持你做好啲啦。要有呢啲 qualities， 即係自己負責嘅嘢，要有啲創意嘅，要自己解決到問題嘅，跟住同埋要捱到辛苦咯，知道自己做緊